咁其實肝唔好啦，除咗頭先上述所講可能啲飲食上啊，或者生活習慣上嘅一啲轉變啦，其實最直接一個影響可能就係啲關於情緒嘅問題。有啲人就會可能好中意發脾氣啊，因為好中意發翻出嚟。咁所以留意下身邊嘅另一半會唔會成日發脾氣，咁你都係話佢個肝唔好啦，係啦。咁其實呢啲就會久而久之影響埋你嘅生活啦，好多人際關係啊等等嘅問題，係啊。明白。咁究竟係肝唔好所以你想發脾氣啊，定係你發脾氣發得多，壓力太大所以肝唔好咧？其實會雙向嘅，即係因為你嘅性格本身都會影響你嘅身體健康，係啦。你好中意發脾氣，好中意埋怨，或者好中意諗嘢好多，收收埋埋，你嘅身體內臟都會越嚟越差。亦都調翻轉，可能你因為工作或者夜瞓，令到你身體內臟出現問題嘅時候，你嘅情緒都會開始出現變化，而從而再影響你嘅一啲性格咁樣。所以其實你可以當係一個雙向嘅調節。咁所以其實有時個肝唔好嘅時候呢，其實你不妨咁出去散下步啊，令到個心情舒暢啲呢，其實對個肝都係好嘅，係因為都係雙向嘅調節，係用翻你嘅情緒去醫治翻你個肝。